公，你做咩事啊？啊，點解塊面咁紅㗎？我冇事，你唔使理我。你仲話冇事？唉，快啲睇醫生啦！我有啲頭痛，可能琴晚瞓唔得唔好啫。我一陣咧去藥箱攞粒藥丸食就得噶啦，唔使少少事都睇醫生嘅，慳翻啲錢啦。你有病啊，仲慳錢？一係要用長者醫療券去睇醫生啦。睇咩啊？我長者醫療券啊，都用得七七八八啦。咁你用盡幾多啊？等我加你入我的家庭成員先，用醫健通 app 咧幫你 check 下你長者醫療券嘅餘額先。哇！你今日過咗半年，你先用咗204蚊，你戶口啊仲有成3000幾蚊啊！你做咩唔用啊？我唔記得幾時用咗嘛，以為冇咩剩，諗住慳啲啊嘛。我真係冇你咁好氣啊！我而家打電話落去樓下，睇下多唔多人排隊。快啲起身啦，換衫睇醫生啦！你識得用醫健通嘅，真係叻咗喎！你以前話我記性好，到依家我唔記得晒啲嘢，好在有你照顧我咋。幾十年嚟啊，我哋都係互相照顧大家噶啦，而家仲有埋醫健通 app 幫我哋添啊！